来到星期一有新紫金广场的灿烂人生哈，我们的灿烂的人生大家都看到是很表面的东西，但是呢在他的生活当中呢，有些什么小细节或者是有些什么样的生活态度呢，很影响一个人呢在这个人生上面的一些抉择哈。例如喝酒的人会喜欢喝酒，然后呢他发展了他喝酒的事业，喝茶的人呢喜欢喝茶哈，那他可能也在这一方面呢又做出了他的这个事業的選擇等等這些哈。那今天呢我們訪問的這位朋友呢，佢係一位茶藝師嚟㗎，茶藝師哈，他是從喜歡喝茶哈到現在有了自己的茶室哈。為大家請來是茶藝師梁義彤 ，Hello Family 你好。你好啊，你好啊 Joyce。係啊，我知道你是從小就喜歡喝茶，是不是？冇錯，我由細到大我已經好中意飲茶噶啦。係啊，係啊，因為咧細個咧冇乜嘢可以揀啊。為什麼呢？只可以飲水。你不是喝汽水的嗎？人家小孩子。本身我自己一定小朋友係中意飲汽水、飲果汁係咪？係啦。但係冇辦法，嗰陣咧因為細個哮喘，我淨係可以飲茶或者水啦。係。咁我覺得茶咧就比水多啲味道，所以細個就喜歡飲茶。係。其實我跟你很相似的，我雖然沒有哮喘哈，但是呢我不知道為什麼從小我就不是那種喜歡喝汽水啊、果汁啊，我不是那種的小孩子，所以他們覺得我小的時候很老成啊，即係好老積啊。係啊，你中意飲茶嘅人哋，所以我細個有個花名咯，叫老人精。真係啊，係啊，原來我哋即係原來飲茶嘅人俾人叫老人精，我咁得意噶吓。係啦，好多人覺得好老嘅人先飲茶嘅。冇錯，但係其實咧，我哋眼前嘅 family 咧，仍然係一位青春少女嚟。講個笑話俾你聽，以前有啲公司揾我做活動，見到我張相，跟住咧就我張相都係20零30歲嘅樣啫。係啊，咁我而家都係，而家都係。咁我去到做活動嘅時候咧，啲人一見到我，好驚訝。佢話你係 family 啊，你係梁藝彤。我話係啊。我話點解咁問？佢話你真係同張相一模一樣嘅。我話點解呢？佢話因為呢，好多時候做茶嘅人呢，睇張相好後生，但係嚟到原來係一個年紀大嘅人嚟嘅。所以佢當時有個心理準備，我應該年紀好大。所以就係話啦，但係啲人會唔會即係例如我哋睇中醫咁啫嘛嚇？如果你太後生咧，啲人就會覺得冇乜說服力。係啦，你得唔得㗎嚇？你又冇經驗㗎嚇？你睇症你準唔準㗎？即係嗰類嗰啲啦。但係飲茶咧，我自己都會有呢個感覺嘅喎。咦，我中意老道啲嘅喎，即係話你有經驗豐富啲喎，都因為同埋飲茶同人生一樣噶嘛，係咪？即係你好似越有經歷就越順啊咁樣，係啦，你講得冇錯啦嚇。咁你會唔會俾人質疑過㗎啦？哦，絕對會啦。其實我自己咧，因為細個，其實我20零歲開始出嚟創業，記得係21歲。咁我當時我亦都有咁嘅諗法嘅，就算出嚟做生意又好，做茶都好，睇落後生嘅時候好似冇乜說服力咁。但係後期我心態就變啦。原來我首先我要將自己裝備好，我要成為一個好專業嘅人，我有專業嘅知識。只要我出去嘅時候，其實因為我有住呢一個知識嘅話，我就唔怕人哋點樣睇我啦。就算我哋去到一啲公司啦，因為我幫好多企業做培訓。佢哋見到話可唔可信㗎呢個後生女，甚至我身邊成班茶藝師都係90後嘅，好多都係好年輕。但係去到我哋展現我哋專業嗰一面，再加上呢，我喺香港開始創業做茶嘅時候，其實我都去咗好多唔同嘅茶行啊、茶鋪度打工，都會發現咦，原來好多都係好年紀大嘅喎。但係亦都好多我以前嘅同事同我講，佢話其實茶呢一行，你學翻20-30年先出嚟做啦，咁同我講。但係我又見到好多紅酒啊、咖啡師啊，係咪？紅酒師後生仔嚟，全部後生仔女，全部好有活力。我又覺得點解茶一定要年紀咁大先為之有說服力呢？再加上呢，其實茶本身好似同紅酒、同咖啡一樣，其實都有一個專業喺裏邊，亦都可以好系統咁樣去學習。所以以前我喺國內生活，其實我喺國內生活咗10幾年，以前就喺嗰邊讀茶學啦，翻到嚟又繼續進修啦。其實茶同咖啡、紅酒一樣，都有一套好系統嘅專業喺裏邊。當我能夠釐清呢個專業嘅時候，其實我哋年青從事茶藝師一樣都可以好專業。
係咁啊！陣咧就要問下 family 嚇，即係學習嘅時候學啲乜嘢啦，同埋係咁都要靠你嘅味覺係嘛，即係去品嚐佢啊嚇，即係先至係更加有說服力噶嘛。咁我依家就想問下 family，其實你同茶結緣就當然就話你細個有哮喘啦咁樣嚇，所以就係飲茶啦。但會唔會有啲其他嘅原因咧，令到你係即係會開始你嘅茶藝嘅事業啊等等啦？確實有㗎。我自己由細到大飲茶啦。咁到我出嚟做嘢啦，嗰陣我讀書嘅時候有個志願，我就讀完書我要返大陸生活嘅。點解呢？因為以前讀書呢，學校呢成日都會舉辦一啲活動，帶我哋去到國內參觀。當時我去到國內嘅時候，去到啲工廠，覺得哇好大啊，好有系統，好規模㗎喎。但係見到裏邊好多人可能唔識英文啦，或者可能佢哋都好需要我哋外邊啲人帶一啲新嘅動力俾佢哋。咁我覺得去到國內應該都係一個好嘅發展，所以當時就想返大陸工作。咁一路部署到我畢業之後，我真係返咗去廣東佛山。咁我當時就去啲工廠裏邊負責外貿嘅工作。但係我每日工作裏邊呢，基本上由朝到晚都係飲茶。不論你見客要喺呢個茶台上邊，同老細傾偈又係沖茶，翻到去第一件事大家都唔係做嘢，全部都係飲茶先嘅。好似每一間公司入邊都有個茶台嘅喎。係啊，每間公司裏邊咧都有茶台啦，同埋佢哋一定會以茶會友咯。係啊，同埋去到見客傾生意，都係喺茶台上打交道。所以認識茶咧對我以前嘅工作係好有用。雖然睇落以前好細個。但係如果喺茶台上能夠傾翻幾句呢，當時啲老江湖啦、啲老闆啦，都會認可你咯，係咪？刮目相看啊嚇！冇錯，原來呢位小姑娘嚇都飲翻得幾啖嘅喎，傾得兩嘴喎，傾得兩嘴啊咁樣。係啦，咁但係呢個都係因為一個首先係茶同都有緣分啦嚇，同埋你睇到原來茶呢係可以係一個溝通嘅橋梁嚟㗎啦嚇。係啦，係一個工具，嚟㗎嚇。但係好似因為你睇到其實茶咧唔單止係一個溝通工具啊，仲甚至乎仲係一個可能係對身體健康係非常有好處嘅嚇。當你睇到個飲品之後咧，你先至係後嚟先至可以發展你自己嘅呢個茶藝嘅事業啊咁樣。係因為你睇到喺媽媽身上睇到呢個奇蹟啊，係嘛？其實係咁嘅，因為當時候喺國內生活太多時間，我哋每日做嘢做幾個鐘嘅啫。咁我就會用咗好多時間咧去讀書，去學我以前學古箏先嘅。哇！因為中國文化係啦，中國文化嘢終於喺嗰邊可以學啦，同埋好平。咁啊學啦，咁跟住就去啲茶室做兼職，就係彈琴。同時間呢，撈埋茶嗰飯，幫佢哋沖下茶。咁發覺好有趣，加上我自己中意飲茶，就所以去學啦，繼續。咁但係點解我會創業呢？因為以前其實我做緊貿易，我睇唔好貿易嘅發展。因為好多國內人都識英文啊，外國人都識講普通話啦。咁我不如發展一樣事業，自己喜歡，甚至可以做到老嘅工作。咁我喺度諗咗好耐，究竟係咪發展彈古箏啦？但係古箏應該彈到40-50歲冇人請我彈噶啦。咁不如茶啦，好似頭先我哋所講，飲到老呢，哇越老越有說服力。咁不如就從小去積累啦。咁所以我就開始呢。真係從事茶呢個行業，咁最開頭我都唔知道茶同健康嗰個關係啊！好老實講，因為茶好飲啫嘛，飲品或者喺商業場上面用作送禮交誼，但係原來發現呢，茶同個健康真係好有關係，因為呢，就係頭先所講到我媽咪嘅經歷啦。喺我10幾年前，我由國內翻香港，咁我正式開始從事茶呢個行業。咁我最先就打工嘅，周圍去。咁冇幾耐咧，我成日都會意識到一樣嘢。我去到唔同公司，見到我啲老細好多呢，基本上就係飲茶嘅。但係好奇怪喎，好肥嘅喎，或者有膽固醇高啊，或者又甩頭髮咁樣呢啲問題啦。跟住我就諗啦，哇！如果我繼續做落去，會唔會好似佢哋咁呢？咁樣再加上睇住自己每日喺茶行裏邊工作，一路飲茶，飲完茶呢。大家我相信會經歷一樣嘢，都會覺得好快肚餓。好肚餓，跟住點啊？又食好多嘢，零食啊嗰啲。係啦，以前呢公司呢就會安排咗我一套
制服啦，我成日稱為戲服啦，嗰套旗袍啊，小鳳仙咁樣。係。哇！短短2個月，我已經着唔落去啦。我話真係啊，越嚟越肥。即係你做嘅係茶行嘅生意，係啦，即係喺茶行度做茶藝師，係啦。但係飲得茶多，越嚟越肥，反而係人哋話可以去油脂㗎喎。冇錯，當時我就話：我係咪入錯行咧？我係咪揀錯咗咧？咁後期發現應該唔係喎，因為越飲身體越差。我就覺得究竟發生咩事？冇幾耐呢，我媽咪喺我做茶做到第2年嘅時候，咁佢就有4期腸癌。當時就成身都係 cancer。咁跟住就化療啦，身體都係越嚟越差。咁但係當時我意識就係茶應該係抗癌嘅，就俾茶我媽飲，飲完仲衰，瞓唔到覺啦，又肚餓啦，又食唔到嘢啦，佢自己係食唔到嘢，已經唔舒服。咁我就好失望啊！當時我覺得我係咪應該唔好做呢一行？咁冇幾耐呢，我就遇到一位中醫師。咁佢係一個用茶嚟醫病嘅一個老師。佢就同我講，佢話你係一個茶藝師，點解唔用茶同媽咪醫病呢？我話我試過俾茶去飲，但係佢越飲越唔舒服，包括我自己都係。後期佢就講啦，茶其實真係傳統中國嘅中藥嚟嘅，一個中藥。但係我哋今日當茶係一個飲品。茶亦都係呢個市場上嘅商品，所以喺種植上，茶同傳統古人種嘅都已經有啲唔同啦。以前古人呢，種茶就會用種子去種，種子種茶棵樹幾高，啲根有幾深，所以嗰啲茶樹能夠自給自足，自己生長，唔需要人工俾化肥農藥，因為佢能夠自己攞地下嘅營養。但係今時今日好多茶呢，都係用插枝方法種。插枝，如果我相信你去國內都見到啲茶園咯，嗬。係啊，我去過譬如話我去雲南普洱啦，普洱市啦，係啦，咁我就去訪問過佢哋一啲茶農啊、茶師，又去睇嗰啲茶山啊，咁樣嚇，咁都有睇到啦。咁之前又去過閩南嘅去福建啦，係啦，都有好多茶樹啦，一路嘅又揸車上去咧，都好多一大片啊，咁原來呢度就係茶樹啦，咁樣嚇。係啊，但係真正嘅種植係點樣考究啊，或者係佢哋嘅方法咧，就未必係太多了解啦。係啦，或者可能去到覺得好靚啦，茶山。係啊，確實而家你見到一大片茶園嗰啲茶樹咧，都係用插枝方法種嘅，就唔係種子啦。係，因為種子種咧，成10幾年之後先至有收成。但係插枝種咧，咁好快啊，幾年就有收成啦。咁個經濟效益就會大好多啦。確實係啦，所以咧今時今日好多茶都係咁樣插枝種嘅話咧，佢嘅營養咧，茶樹嘅營養需要人工提供化肥，甚至種得太密就會落農藥，避免有蟲患。更加想去種得快啲，更加有催生劑添。所以點解我哋飲完茶之後身體咁多不良嘅反應呢？其實未必淨係茶俾我哋，可能係背後一啲刺激嘅成分。後期嗰個醫師就話同我講啦，你要揾翻一啲天然嘅茶，幾百年嘅茶樹，哇！我哋叫古樹。古樹係啊，古茶樹。如果你去雲南，可能比較見得多啲嘅。中國5%嘅資源呢係呢一啲古樹，好少啊5%啊。係啊，就係以前古人真係用種子種落嘅茶樹種出嚟。咁我媽咪就真係飲呢啲古樹茶。咁當時點飲呢？我就真係去翻大陸做古樹茶。好彩我以前喺大陸生活過，有一班呢啲咁嘅朋友同我一齊癲。咁啊，但係好少咯，做咗出嚟即係夠自己屋企人飲啦。當時，即係你去揾到呢啲古樹，係啊，揾翻一樖翻嚟，係有嘅，係啊。但係要製作，要經過一個合適嘅製作。咁我通常都會喺雲南啦做普洱熟茶俾媽咪飲。咁我睇住媽咪飲完之後係點呢？瞓到覺，食少啲都唔驚，唔會話因為飲完茶之後肚餓。其實唔係我講嘅呢樣嘢，係古人講。以前我一路學茶呢，我見到古人講茶係安神，即係飲完茶放鬆安神。飲完茶係療肌，即係醫肚餓。但係點解我今時今日揾唔到呢啲茶？原來就係因為我媽咪呢件事令我知道，其實茶喺種植上嘅分別。咁以至我一路發展呢，我媽咪到而家仲喺度噶，係啊9年啦。啲醫生 check 同我媽咪 check 翻，點解你冇晒 cancer？
真係啊？係啊，問我媽咪點解啊？係啊，跟住我媽話飲茶咯。佢話講完之後，啲醫生都笑。咁但係呢個我哋講話另類啦，係咪？係啊係。咁但係亦都好需要我媽咪去堅持，去印證我呢一個方法咯。但問題有個咁嘅女可以揾到一啲古樹茶俾佢啊嘛，即係啱嘅茶啊嘛。我相信好似我哋平時我哋有啲學生係一啲和尚法師，佢講到哇呢一個係茶樹俾我哋嘅祝福係咪？我哋回向嚇，所以其實有一個因緣喺度。係啊，即係呢個咁神奇嘅呢個同茶嘅緣分啦嚇，咁啊喺family 同埋喺媽咪身上咧就係可以見證到啦咁樣，咁呢個就促使咗你嘅就因為之前咧，你其實係想做茶嘅生意噶嘛，發展你嘅茶藝事業噶嘛，係啦。咁會唔會又改變咗你一啲方向咧？即係唔係話淨係當一個飲品咁樣去做啦？絕對有，而係要將佢整成一個健康嘅產品咁樣啊？係啦，所以咧我就以前一路都想定位啊，自己究竟點樣做呢個生意啦。我發覺呢個生意同我傳統嘅生意好唔同。我以前貿易可能我淨係做個鐵罐出嚟，做個枕頭出嚟，做個手袋出嚟。我唔需要。未必要加上人，未必會考慮咁多人嘅健康，或者考慮佢嗰個作用。但係茶呢一樣嘢咧係有文化嘅，係嘛？係飲落我哋身體裏邊，同我哋每一個人嘅身體係息息相關，亦都要對別人負責任。所以我就後尾咧我就知道啦，我個方向應該從教學或者做工作坊活動開始啦。咁亦都咁樣就推廣飲茶點樣去飲啊？個文化應該係點樣？首先我哋學茶，我第一樣嘢好着重嘅。我成日話茶道，好多人講茶道。茶道呢，可能好形式化可以，但係每人都應該有自己嘅茶道。我嘅茶道就係健康啦。可能其他人嘅茶道可能係一啲好精緻嘅工具，或者點樣好精緻咁樣嘅生活去沖茶。每個人嘅茶道可以唔同。但係對我嚟講，首先健康呢一個好重要。我有健康，我有一個好嘅茶，我先至能夠發展到自己嘅事業，發展到我哋嘅興趣，係咪？所以喺我教學裏邊好着重點樣試一個好嘅茶咯。係啊。咁啊，今日咧就係訪問係 family 啦，梁藝彤啦，佢亦都係藝茶會嚇，咁啊即係亦都係由梁藝彤小姐創辦嘅，亦都係香港首家提供專業呢個品茶培訓同埋係顧問嘅一個機構嚟嘅咁樣。咁所以咧就原來係因為有咁多嘅經歷令family 係對茶改變咗唔同嘅睇法，並且將佢發展成為事業嘅。咁其實經營茶嘅事業咧，都好多困難㗎。係，又同埋競爭都好大，因為大家都睇到咧，依家鋪天蓋地係啦，咖啡啦、紅酒啦、茶啦，係咪？咁都係大家都會睇到啦嚇。咁呢個困難係面對嘅係啲乜嘢咧？一陣咧，我哋繼續訪問茶藝師梁藝彤，一會兒再見。好，今天的燦爛人生，我們繼續訪問的是茶藝師梁藝彤啊，他因為喜歡喝茶，也因為呢對茶有了不同的看法哈，並且把茶呢不僅也是一種飲品了哈，在他的生命當中呢，茶原來是跟健康是有這個很大的關係的哈，但是呢又不能隨便喝茶，所以呢對茶越來越多的認識哈，茶葉成了他的這個事業了。好，想繼續和 family 要聊天呢，因為呢做茶嘅生意其實真係唔容易嘅喎，係嘛 family？係啊，因為尤其你我成日都覺得咁後生女做呢個其實茶呢。茶就唔係一個新嘅生意嚟嘅，其實喺中國嚟講都係一個幾傳統嘅生意嘅，係啊，咁冇話幾百年啦，成1000年嚟啦，係嘛？即係中國嘅做茶嘅生意人都好多啦嚇，咁因為中國人本身都係好中意飲茶嘅。不過頭先聽你講完之後，原來真係茶都唔可以亂飲噶嚇，冇錯啊，係要揾到適合自己體質嘅茶葉嚟飲嘅咁樣。咁你開始咗你嘅茶嘅生意啦咁樣。頭先都講成行城市啊嘛嚇，係咪好多競爭噶啦嚇？茶呢確實好似 Joyce 你所講啦，真係一個傳統嘅生意，有好多傳統嘅老鋪啦，甚至呢近呢幾年你會發現成行成市就係好多唔同嘅茶飲店，係啊，樓上嘅茶室亦都好多。咦，有好多呢就新興茶嘅，譬如話有台灣嘅嗰種嚇，即係又有奶茶，係啦冇錯，又有唔知有好多。
因為我唔飲啊，所以有啲名我都講到咩又有一啲仙草茶啊等等呢啲啊嚇，所以亦都係吸引咗大部分人咧去追求一啲新興嘅一啲飲品啦，咁係嘛？會唔會對傳統嘅茶葉都有衝擊嘅咧嚇？問得好好啊呢條問題，因為咧喺我開始做茶嘅行業嘅時候，我都一路喺度發掘緊啦自己嘅定位。因為做一個生意一定要有好嘅定位。咁茶呢一樣嘢周街都係噶啦。當時我開始創業都仲未有咁多珍珠奶茶嘅，都有嘅但係唔係好多。確實喺市面上好多人都會中意飲一啲調飲茶啦，加咗甜味啦。但係我自己定位就係做一個傳統嘅茶嘅生意，即係講緊純飲，淨係沖一個純飲一個茶唔加嘢嘅。咁點解呢？因為回應翻頭先個故事就係我媽咪就係單飲一啲茶，古樹做出嚟嘅茶，普洱茶。就已經可以對身體有健康嘅作用，所以我覺得如果加咗好多好嘅甜嘢凍嘢上去，其實會影響茶原來嘅味道添。一個好嘅茶我都唔捨得咁樣加法啦。其實我都同你一樣嘅諗法，因為好嘅咖啡咧都唔好加奶同加糖。冇錯啊，飲齋啡係咪？已經好好飲。咁好嘅手沖咖啡先至係啊。係啦，再加一個好嘅咖啡師，即係等於一個好嘅茶加一個好嘅茶藝師，已經係一個好好嘅風景啦。咁我自己好認同喺日本茶道裏邊咧有句説話叫做手破離。手破離係咩意思呢？什麼意思呢？手呢，即係講緊我哋中國茶呢有傳統嘅，係咪？以前點解會純飲茶呢？傳統或者好似潮州人係咪飲功夫茶，飲鳳凰單叢，都係好簡單咁樣沖出嚟飲嚇。咁但係今時今日呢，好多人呢未手先嚟。先嚟就係咩意思呢？我見證過我好多學員我有啲學生嚟學茶，可能佢會開始嚟，我要開茶室。因為覺得茶呢個門檻好低，係咪個個人都開得好似開間賣衫鋪一樣。咁但係好啦，一開始我對茶都唔了解，但係又溝嚟溝去。咁結果呢，可能成為一個風氣，一個新潮。但係通常新潮嘅嘢呢，一過咗氣呢，就冇噶啦。你發覺傳統點解好多嘢都能夠傳到今日仍然值錢？因為有佢嘅智慧喺裏邊。沒錯。咁我覺得我應該喺生意上面，好似日本茶道嘅人所講，手破離。首先認識傳統茶係咩嚟，茶嘅根本係點樣，跟住先破。破係點呢？基於傳統，再加入你自己對茶嘅睇法。但係亦都唔可以將本來嘅嘢拱走去。沒錯。到你發展得好嘅時候，就自然成為你自己嗰一套啦，就手破離啦。但係手破離呢個過程係，其實我覺得茶呢個生意係我一世嘅生意。因為當中好漫長，可能好多嘢喺我人生裏邊而積累出嚟嘅想法，成為咗我嘅茶道。亦都通過我呢個茶道喺我生意裏邊展現咗我呢個文化出嚟。咁我文化又好簡單啫，都係茶同健康。係啊，咁所以睇我嚟講，市面上開到五花八門，我覺得係一個好事。即係講緊原來大多數人都飲茶㗎。我成日覺得香港99%都飲茶嘅，但係90%以上都唔係好了解茶啫。咁所以我做教學就有呢個90%嘅空間啦。甚至可能有一啲想了解茶嘅人，呢個可能都係我嘅定位啦。咁呢個真係講得好好啊！因為我都訪問好多唔同行業嘅朋友啦，咁發現呢，可以喺呢一條路度或者自己個行業度可以行得好遠，同埋係可以堅持到落去嘅呢，係基於佢哋嘅基礎掌握得非常之好。絕對係，即係包括廚師都係啦。你唔掌握到一啲好基本嘅嘢，學識咗好基本嘅功夫嘅話呢，你點樣去進行呢個突破呢？係啦，咁咖啡師都係㗎，其實飲酒都係㗎，即係講緊好多唔同嘅範疇啦都係要有一個堅實嘅基礎要好虛心咁學習咗先，咁你先至可以係有突破，然之後成為自己嘅有你自己性格嘅個產品出嚟㗎嘛。再精益求精。咁呢個就 family 依家就係追求緊呢樣嘢啦，咁樣亦都係你嘅茶道啦。但係咁呢個咧，好多人就話，譬如台上就1分鐘，台下就10年功嘛。講緊都係
都係要練功噶嘛嚇。係啊。咁但係你後生喎，其實睇落後生啊！我成日都同啲朋友講，出道早㗎嘛嚇，出道啊，其實都唔早啦，我仔都10幾歲啦，係咪？其實就成日話飲茶，所以睇落後生啲。係啦，我就係因為飲茶而又顯得後生。喂，呢個養生嗰啲咧，又真係又要同大家分享下喎。咁係咪要揀？頭先話就頭先你話媽咪啦，即係飲茶嘅時候有人揀啱咗茶葉啊嘛。咁如果即係譬如話依家內地啲人咧有好多茶室嘅，佢哋都好中意上堂去學下嘅。係啊。咁香港就真係唔算太多啦，咁樣嚇。啲人去學咧就係學一種我見我身邊都有朋友學沖茶，係去學。即係睇到嘅茶道，即係點樣去攞起個杯，然之後個沖落去嘅感覺係點樣咁嚇？即係好優雅嚇，個感覺好優雅，着長衫啊！family 都係中意着長衫嘅嚇咁啊！但係咧係咪實質上對茶葉嘅了解咧，可能又未必話係太多。再加上如果係可以對身體你嘅身體未配合到嘅茶葉咧，可能又係見之又少嘅喎嚇。咁呢個咧你自己係一路做一路學咧，定係之前都有做好多嘅研究咧？其實又問得好好呢個問題。等我引入到茶藝係啲咩嚟啦？我哋成日講學茶嚇，學茶藝唔好講茶道咁嚴肅啦。茶道我覺得係應該另一個層次，係我哋即係精通咗茶之後，成為咗自己生活一部分，衍生出嚟一個茶道。茶藝係乜嘢嚟呢？茶藝就我成日形容好似畫畫咁。我相信大家成日都會攞住支筆寫字畫畫噶啦。但係咧，每人畫出嚟嗰幅畫，寫出嚟嗰首字，有啲可能寫到名家嘅字，好值錢。有啲寫完出嚟，轉個頭都掉落垃圾桶啦。茶又係呢一樣嘢啦。茶藝就好似畫畫一樣，我哋用緊同一樣，可能用緊最簡單嘅工具。當你攞住一個好好嘅茶葉，但係最後我沖出嚟，佢係啲乜嘢味道，變成啲咩香味，又關乎我點樣去沖一個茶。所以我覺得而家好多人都學茶學沖茶，係咪？我比較着重好多啱啱學茶嘅朋友呢，都會去了解茶係咩嚟先。即係講緊茶係點分類啊，茶嘅特性啊，點樣分好唔好嘅茶，跟住先至去到茶藝沖泡嗰個精進過程。因為如果我唔了解條線點畫，唔了解啲顏色點溝，我點樣能夠畫好一幅畫呢？所以喺我嚟講，我覺得每個人都要真真正正去了解茶呢一樣嘢，就以至去到我哋健康啦。譬如我媽咪咧都唔係永遠都飲死一隻茶嘅，即係因為中國茶都你會見到好多種喺我哋生活裏邊有紅茶啦、普洱啦、綠茶啦，有壽眉啦，壽眉係白茶啦，有好多朋友都好喜歡嘅烏龍茶添，因為烏龍茶香氣明顯，滋味豐富。咁但係我哋喺生活裏邊應該揀啲咩茶，亦都視乎我哋飲食習慣，視乎我哋嘅氣候啦、環境，而可能成日都會轉變嘅。咁呢個就係要自己又要對茶有一定嘅認識先得嚇。係啦。咁family 係茶藝師啦，咁佢亦都係有經營茶嘅呢個事業啦。咁我想問翻你啦，我哋成日都話 my cup of tea 我杯茶，我杯茶咁樣。你生活你自己係中意飲咩茶噶啦？我其實好多人都問過呢條問題。我中意飲好茶，我成日都會同人哋講。因為每一個茶都有佢嘅特色啊。譬如綠茶，我又唔會同普洱茶去比嘅，紅茶又唔可以同烏龍茶去比。每一個茶都有佢嗰個個人特色，但係我背後我會比較嚴選佢嘅原材料。即係講緊，譬如佢係點樣種出嚟，點樣種啦，個環境係點啦。因為佢原料好緊要。跟住我要有好嘅師傅啦。好似嘢食材咁，有個靚嘅海鮮，你都要揾個好嘅師傅先煮得出好嘅味道啊嘛，係咪？咁所以茶都係咯，靚嘅原料，我要揾我好嘅師傅，將呢個茶發揮到極致。到我沖茶嘅時候又好緊要啦，因為前人用咗咁多時間種，咁多時間去製作，哇！我點樣沖一個茶，亦都代表緊我對大自然嘅尊重。係咪啊？所以一環扣一環，所以你問我中意咩茶，我人生裏邊我好中意有陣時飲下唔同嘅茶，但係我比較多飲確實係古樹茶。
咁你係會追求一杯好茶噶嘛？係嘛？係啊。咁你飲茶嘅時候，你會唔會亦都好注重好多茶藝啊，或者係一啲表現嘅形式啊咁樣噶？其實咧，或者一定要咩紫砂茶壺啊，咩杯啊？其實如果認識我嘅朋友咧，知道我都係一個好豪邁啦，男仔頭嘅人啦，好爽嘅係一個人嚟嘅，所以唔好俾我外表呃咗你。其實喺沖茶真係一個生活嚟㗎，回歸返其實係一個好簡單嘅生活。係我哪怕我起身，我知道有一個好嘅茶，我攞一個我中意攞瓷器嘅。用一個蓋碗蓋盅咁樣沖茶，因為佢會沖翻茶原來嘅味道。如果攞紫砂壺呢，唔係唔好，佢會令到個茶苦味少咗啦，純咗啦。我好想飲翻茶原來嘅味道嘅時候，我就會用翻一個蓋碗一個瓷器。咁我沖茶都會睇心情嘅，或者睇對象係啦。如果有客人嚟特登揾我去試茶，我梗係會有一個形式去沖茶，等佢一泡一泡去享受。但係唔係我喺公司哇已經忙到甩晒碌啦，係咪？我其實都可以用一啲好簡單嘅方法沖茶。所以我有啲學員呢會買啲嗰啲茶包袋啊，跟住將佢哋買咗嘅茶，我幫佢拆開佢，佢就塞落去茶包袋一份一份咁樣，每日返到公司就放落個杯裏邊沖，將茶回歸成為生活，成為最自然嘅事咯。係啊，即係唔使話下下都咁拘泥於一種形式啊咁樣嘅。係啊，多變，係啊，我哋好多變。咁啊，我想問翻阿 Family 啦嚇，即係話其實當我哋即係我哋要選擇杯茶嘅時候，或者選擇茶葉嘅時候咧，其實我點樣先至知道咧？即係呢個茶啱唔啱我自己啊？定係純粹係一個口味嘅感覺就我中意苦啲嘅咁啊，或者我中意純啲嘅咁樣，係或者中意係帶甜啲嘅咁樣，淨係純粹係因為味道嘅享受啦。你真係一個好好嘅主持人，你問親每條問題真係正正多謝你篤到中下，因為我想知。因為咧，你頭先講到我哋飲茶味道係嘛？係。其實咧，喺我哋飲茶裏邊咧，我覺得係一個我哋人成個五感開啓嘅過程嚟嘅。好多人以為飲茶淨係味道，但係對我嚟講，飲茶係成個五感。原來我飲一個茶嘅時候，我會追求滋味、香氣。飲落去之後，身體嘅反應。好多人學飲茶學得唔好，係因為佢冇將身體放埋落去飲茶裏邊，淨係將單一味道。單一味道呢，嗰個層次好低嘅咋。飲咗落去就冇啦。但係原來飲完茶之後呢，茶同我身體有直接嘅關係。如果你去酒樓，你唔好食嘢，你淨係叫酒樓嗰壺茶，你試下飲兩杯，飲完之後你發覺你口腔係乾晒嘅。確嘅，點解呢？係啦，好多時候我哋會覺得係咪個口寡寡鞋咁樣？係咪自己問題呢？越飲越頸渴，越飲越口渴。你有經驗啦。係啊，原來就係一啲化學嘢。頭先我哋講種茶嘅時候有化學噶嘛，可能有農藥、化肥、催生劑。但我洗過啲茶葉噶咯喎，洗都冇用，因為嗰啲茶係點啊？會吸收嗰啲物質噶嘛，喺入邊噶嘛，你洗幾多次都冇用。所以我哋身體就俾咗呢個反應我啦，叫我哋咩啊？停啦，唔好飲啦，口乾啊，係嘛？但係如果你發覺飲咗一個茶，你自己身體好平靜、好舒服，好似古人所講，我哋能夠安神定嘅。咁其實我哋會知道，我哋飲啱咗呢個茶。所以有陣時有啲好靚嘅原料，但係嗰個茶可能唔適合自己。譬如綠茶，而家好多香港人都唔適合飲綠茶㗎。因為香港呢個環境，我哋成日喺冷氣地方。我哋夏天呢都封閉住我哋啲毛孔啊，啲濕寒混晒喺身體裏邊。所以我哋個身體呢啲胃都係相對差啲嘅。咁我哋係咪要飲翻一啲溫性啲嘅茶呢？所以就算一個好嘅綠茶，我哋飲完，點解會手騰腳震呢？原來身體又話俾我聽，我唔適合飲呢一隻茶。所以我哋要將我哋身體放喺飲茶裏邊。結果通過飲茶提升品味。品味就係我哋對自己嘅了解啦。係啦，成日都話咧就呢個茶品如人品啊。係啦，我想問係名句嚟㗎。不過我諗好多人都冇話係真真切切去理解呢一句説話嘅含義。飲茶就飲茶啦，關個人品咩事咧嚇？咁啊，你點樣去理解呢句説話咧？係啊，我咧就早幾年寫一本書，叫《知茶達禮》。咁我咧每一次買我書嘅朋友咧，我都會寫咗呢句説話俾佢啦。茶品如人品，後邊嗰句係品茶如品人。點解咧？
因為品茶裏邊真係睇到對方性格嘅。你點樣攞一個茶杯，你點樣飲一杯茶。我見過有一啲茶客可能飲一啖，佢就可能講好多嘢嘅對嗰個茶。咦，我心諗都係一啖啫喎，個茶都未沖完出嚟係咪？我哋會唔會俾多少少耐性繼續飲落去，留意茶同我哋身體嘅關係呢？或者喺茶台上，你會見到對方點樣評價一個茶，你大概會知道佢嘅喜好、佢嘅個性。點樣沖一個茶，你亦都見到佢係咪一個心急嘅人，定係有條理嘅人。所以茶品如人品啊，品茶如品人。另外呢，就係我去做茶，我自己呢揾好多師傅啊。過往呢咁多年，一路揾師傅幫我做茶。咁我喺我揀師傅嘅過程呢，亦都係同一道理。個師傅係啲咩人，做出嚟就係咩茶。真係㗎。係啊，如果佢係一個好貪錢咁講啦，要不停咁賺錢嘅，佢會點啊？落多啲農藥、化肥、催生劑啦。做出嚟嘅茶你都會飲到唔襟沖嘅。原來飲完之後都唔舒服。原來佢背後就係錢嘅啫。咁但係如果我唔係，大家理念一樣，大家都係重視健康，佢一定會好好咁樣好監管成個茶葉品質。所以茶品如人品，品茶如品人。非常之好啊！我要翻去反反覆覆咁樣去品呢句説話。可能我下次每次品茶嘅時候呢，我都會諗起呢一句説話。咁我即使係未學識點樣去認真去品嚐一杯茶啦，但我先係有呢句説話呢，可以鞭策我呢，第日喺飲茶嘅時候斯文啲。其實我哋會好留意自己啊，每一次飲茶真係留意自己嘅過程。所以就會越嚟越期待到自己能夠進步咯。冇錯，都係要完善下自己嘅修為啊，咁樣嚇。或者咧喺我哋第時娶新抱啊，係咪啊，揾女婿啊，都飲翻杯茶，又睇到對方係咩性格啊。可能對方都睇緊話呢個奶奶係個咩奶奶。係啦，雙向嘅。係啊，咁所以大家飲茶嘅時候都唔好太粗魯啊嚇。係啊，可以認認真真去學下茶藝啦，同埋對茶多啲了解啦，咁樣。好，最後都想問翻 family 啦。咁你有自己茶室啦嚇，有藝茶會啦。咁你終極喺茶方面嘅你自己係想有個咩目標，或者你嘅最終嘅追求係啲乜嘢呢？我最終追求其實真係好簡單，健康係啦。可以咁講，教學係一個過程。喺我哋喺呢個茶室裏邊呢，其實我哋唔知道未來會發生咩事。但係我有個理念就係，我不停咁樣做呢啲古樹茶，每年係有限數量嘅，但係做一路推廣，慢慢大家都會意識到，原來古樹茶嘅作用，或者茶本來嘅作用。咁將呢一個文化能夠傳承開去。咁另外一個簡單啲嘅理想就係，做出嚟嘅茶夠我啦，夠我屋企人啦，夠我身邊嘅朋友啦，飲一世就 OK 啦。咁之後其他嘢就交俾其他人做啦。係啊，但係做茶嘅過程其實都好辛苦㗎。係啊，係嘛？呢個都係 family 喺辛苦當中，其實亦都係一種嘅品嚐嚟㗎。所以人生百味嘅品嚐。係啊，所以我一路都有諗法，就係點樣複製呢件事咯。咁喺疫情之前，其實我不停咁做咗好似好多網上嘅推廣啊，拍一啲網上嘅教學片啊，咁呢個我覺得係真係能夠普及咯，將呢件事。咁大家而家都好接受網上去聽學嘢啦。咁我哋甚至一路發展就係網上去教學咯。咁有啲人就話唔係喎，網上應該學唔到茶㗎喎。其實有方法嘅。係啊，即係我哋一路拍片，拍咗錄咗，俾佢哋可以重複去睇，跟住就可以通過我哋準備俾佢嘅茶葉教材，去自己嘗試去沖去學習。所以我覺得係有好多新嘅方向可以喺茶裏邊發展，基於傳統再變成手破離，係啦，就係咁啦。好，手破離，我們今天要學這個哈，咁啊唔好急於求成啊嚇，好似沖一杯茶咁樣，要慢慢去品嚐嘅。今日好多謝 family 嚇，咁啊帶俾我哋係關於茶嘅分享啦。希望茶呢可以成為我們的生活的和諧的文化，還有一種生活的享受。也希望呢，就是現代人對健康還有對品味呢，的一種的追求嚇。咁就係喺茶嗰度呢，我哋係要慢慢去品嚐同埋體會嘅。係今日好多謝茶藝師啊，梁毅彤 family 同我哋嘅分享。謝謝你，多謝晒，多謝晒，好，拜拜，拜拜。